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山道旅人。今集自助餐有國際 JW 萬豪加持，車公廟站地鐵直達，入邊裝修舒服，超過200個座位，款式都幾多。我特別推薦佢哋嘅煎扒肉類。潮汕滷水鴨有驚喜，但係有啲都令我覺得今集自費實測，應唔應該一試呢條片，或者會俾到你答案。嚟呢度搭地鐵最方便，公廟站 J1 出口，指住呢棟米式酒店就係食自助餐啦。我哋上2樓，而裝修風格就以木色為主，旁邊係木地玻璃酒櫃代替實牆。呢度只係其中一個角落，全個餐廳目測超過200個座位，成班 friend 嚟都冇問題。以開放式嘅名廚檔口，大理石紋感覺好柔和。呢度就係一啲中式嘅食品啦，湘西小炒肉、豬角薑、咖喱魚蛋、西紅柿炒雞蛋，有唔同嘅配料啦。粉麵嘅種類呢都有4-5種，我最中意嘅河粉啊，同埋油麵都有喎。仲有啲配料嘅，有唔同喜好，又有肉，又有素菜。煎好咗嘅扒類呢，包括係雞扒、豬扒、牛扒，咁啊羊扒都好大份，我見得都似乎煎得幾靚。秋刀魚同埋啲熱狗腸嘅，咁啊佢哋未煎個樣呢，就係咁樣啦。自身嘅櫃台嘅。呢度仲有啲醬油啦，咁啊有啲紅薑，呢度咧仲有啲壽司嘅，呢邊就係另外一啲沙律，仲有配料，鷹豆啊、蔬菜啊、沙律菜。然之後你睇下呢度啲係啦，凍嘅海鮮，咁啊有5類嘅啲貝殼類，同埋啲熟咗嘅白灼蝦，有切好同埋一個個生果嘅，咁啊超過10款嘅生醃嘅嘢，咁啊包括係辣海鮮、小龍蝦、蒜蓉小龍蝦，有啲咩熱盤、日式照燒三文魚、德式嘅芝士腸、鹹豬手、馬來西亞咖喱雞肉、炸鱈魚、馬刺酥。有埋腰果啊、果醬啊、朱古力醬等等。夏日青椰芝士蛋糕、提拉米蘇、熱情果巧克力、水果奶油蛋糕、檸檬撻，呢個係杏仁芝士撻、樹莓白巧 mousse 瑞士卷，有啲驚喜喎。呢個係啲海鮮粥嚟，沙巴魚片粥。呢度有啲雜糧嘅，咁樣就係啲奶黃包、花生啊。呢個係燒賣，就係有龍骨，同埋有西湯、奶油蘑菇湯嘅，同埋攞下呢隻華洋汽水，橙汁味嘅汽水。就係沙律菜咁啊，有啲藜麥分嘅三文魚。試沙律咧，最緊要係試佢新唔新鮮嘅啫。睇個沙律菜個樣咧，就係正正常常嘅，好明顯係今日出過呢啲嘢，全部都係。有啲煙燻三文魚，有少少即係啲香草喺上邊，咁啊有少少雞蛋醬嘅，但係就冇咗三文魚嗰種嘅鮮味咯，俾其他嘅甜味搶走咗。我唔識講係咪新鮮，但係食落去，即係又冇一種話令人反感嘅感覺啦。呢個呢就係牛扒、羊扒、雞扒。咁啊，另外就喺嗰邊廚房呢，就揾咗啲咖喱雞。羊扒 OK， 煎得都係好均勻。以前嘅羊扒呢，其實係有好勁嘅酥味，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呢羊扒係嗰個酥味嘅味道呢少咗好多。咬落去呢，好明顯咬到啲脂肪層。咁啊〜酥味亦都唔多，咁啊佢少少嘅醃過，唔算話啲好勁嘅一種嗰種醃製嘅味道嚟嘅，咁啊所以咧都食到羊扒嘅新鮮。咁你啲師傅個煎嘅手勢咧，其實係好 OK 嘅。咁你見到其他扒類咧，其實都好煎得均勻。做嘢就係咁樣噶啦，就應該係令到即係個客人咧覺得係啲嘢係合格嘅。雞扒就有啲香草醃過，有啲腍。咁啊，唔係想象中嗰種嘅脆嘅，咁啊，同埋佢煎得油比較多啲。跟住牛扒啦，牛扒就要睇到樣咧，其實都係我加咗啲汁上去啊，咁啊，佢食落去都係比較平易近人啲。即係其實老人家如果唔係甩得太多牙咧，都可以食得到嘅。咖喱雞薯仔有啲咖喱，但係就唔濃。咁啊淡淡地嘅可以啦，唔係話特別出色。呢個係老鴨小酥肉，咁啊呢個呢就係西蘭花炒豬頸肉。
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呢個係菇類嘅炒牛肉片，咁啊清炒時蔬，然之後咧就白切雞，中間呢一橛咧就係三文魚炒飯。白切雞係有雞味嘅，不過咧呢啲雞咧，我覺得唔夠結實，咁啊食落去咧有少少霉。但係我睇佢其實唔係浸好耐嘅，其實都係我嚟咗都係冇耐就開始有自助餐啦，咁啊似乎都係做得麻麻地。咁啊炒時蔬咧，我覺得呢個啊比較特別啲，因為呢啲白灼嘅時蔬咧喺酒店好少見，而且頭先啱啱咧都會影到係有白菜嘅，佢都係即係直出原顏色咁樣，冇其他嘅炒嘢。咁啊白切時蔬咧係爽嘅，咁啊同埋係爽嘅，同埋係好食嘅。咁然之後咧呢個牛肉咧，你見佢個樣咧都係靚仔嘅，咁樣就咁啊同啲菇一路炒咧，咁啊係有啲醃粉咁樣，咁而家就串埋一齊。炒牛肉我推薦，好食呢個。第一樣嘢咧，佢食落去係有嗰種嚼勁喺度。咁啊第二樣嘢，佢醃咗之後咧，醃得嚟係嗰個味道係溫和鹹鹹地，咁亦都睇落去好似好肥膩咁，實際唔係，食落去咧係好想再 encore。呢個咧就係小酥肉啦，咁啊炸都 expect 佢咧係會脆嘅，冇失望，都好可以喎，都 OK 喎。你睇下佢個面就係有啲微粉咧炸到個面都有晒，咁然之後入邊咧個肉咧都係保持住一啲嘅濕度喺入邊，即係唔會乾晒。三文魚炒飯咧睇落去好似炒得有啲油，有少少腍啊，係啦，麻麻地嘅呢個就老鴨啦，有啲老鴨，佢其實都切得幾大片嘅啲盤老鴨，咁啊試下味道點先。呢一種老鴨咧，好似潮汕嘅嗰種老鴨嚟嘅，唔多做法都係滷水。咁啊當然佢冇辦法去同即係正宗嘅潮汕嘅滷味去比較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食落去咧都係有種嘅嚼勁喺度。呢個係入味嘅，係 OK 嘅，都可以嘅。其實唔係要最正宗嗰啲咧，食呢喺呢度食呢個潮汕嘢咧都 OK。呢個我推薦嘅，唔算話好特別，不過就叫做正正常常咯，就唔係話啲令人好驚天動地嘅一啲嘅湯粉。沙巴魚海鮮粥嚟嘅，咁啊有兩種嘅呢個沙巴魚。哇！點解啲沙巴魚搞到好似咧同啲粥一樣咧？即係好似啲粥如果好結整埋一堆嘅話咧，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同我想象中有啲差別。咁就我自己初頭有個固定嘅想法咧，諗住啲魚片咧係爽嘅，咬落去咧係一疏疏嘅。原來唔係，雪糕係正常嘅。咁就佢個級數又未去到話黑人大嗰啲，但係咧就係比起一啲平時買到嘅雪糕咧，個級數係高啲嘅。咁提子又幾好味喎，呢兩隻味道我都推薦。佢有好多種嘅雪糕味嘅，跟住試下啲生果啦。其實我覺得生果，我攞咗咧幾多錢開生果，最易爛嗰3隻水果咁啊，木瓜、蜜瓜同埋呢個火龍果嘅。啲火龍果或者木瓜，即係冇係因為佢放咗出街太耐咧，就變做腍身，唔算話好甜。呢兩個咧係朱古力蛋糕，呢個咧就係摩士蛋糕，另外呢個咧就係芝士蛋糕嚟嘅。叫做一般啦，又唔係話好好食，但係又唔係好差咯。另外一隻呢個朱古力蛋糕，佢係有個餅底喺度嘅。咁呢個朱古力摩串入邊咧，仲係有啲，雖然睇到入邊係草莓味咧，但係我淨係覺得呢度啲甜品係淨係得一種甜味嘅。因為呢度嘅甜品咧有個弊病就係，佢雖然話聲稱係某一種嘅味道嘅蛋糕咧，但係好多時都食唔到嗰種味。譬如芝士蛋糕咧，我又似乎又食唔到有芝士味。甜品呢度差少少。聲稱咧呢啲係啲素食嘅壽司嚟嘅。呢個手卷仔啦，同埋啲三文魚係咪特別好食咧？我覺得呢啲三文魚唔係嘅，但又唔係話特別差咯。即係點可能即係人講話係 OK 中間。同埋啲三文魚咧係分咗兩個 batch。第一個 batch 嗰陣時候咧，嗰個白色個油脂係比較多啲，因為而家呢一批咧就見到白色嘅線條係薄好多。
食咗之後我就覺得幾欣賞呢度嘅滷水類同埋肉類，味道適中。而潮汕滷水鴨有驚喜，佢哋提供嘅飲品選擇都多，由普通嘅汽水咖啡去到啤酒都有。而汽水啤酒唔係擺喺雪櫃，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，揾冰墊住擺出嚟任攞。燒烤肉類不停供應，師傅冇停過手，俾客人有積極主動嘅印象。我覺得佢哋嘅食品入邊都有值得改善嘅地方。第一就係佢哋嘅甜品，雖然有啲聲稱係草莓蛋糕，甚至係芝士蛋糕，都竟然食唔出相應嘅味道。如果大家食自助餐，甜品唔係你主力嘅話，都可以一試嘅。綜合咗食品、環境、價錢、服務，我會俾7至7.5分。自助餐要提早日喺大眾點評或者係美團預約。個撞到餐廳經理，我都將我意見反映咗。自助餐其實做得唔錯啦，希望佢哋提升質素，受惠嘅始終都係顧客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呢條片對你哋有參考價值。最緊要訂閱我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有新片就有最新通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